Hello，大家好，再次嚟到咧青龍頭呢個叫日景龍灣，係一個3房嘅單位嚟嘅。咁現場咧就已經係鋪緊帆布同埋黐緊一啲黃色嘅膠紙做保護。咁你見到咧牆身就黐咗啲紙仔，咁天花板咧亦都有嘅。咁冇錯啦，其實之前咧呢個單位咧就係我哋做咗一個驗樓嘅。咁呢個時段入到嚟呢，就同翻執收部啦，咁睇下有冇啲比較係可以即時處理到嘅，或者有啲比較嚴重一啲嘅就溝通翻啦。咁呢度呢，睇一睇廚房呢個位置。咁其實呢個位呢，之前係漏水嘅，咁呢度需要更換啦。咁呢間房呢，一啲輕微嘅甩漏啦，例如呢個爭咗個插蘇冚啦，咁同埋主要呢，就係話呢個電動窗呢，呢兩個呢都係開唔到嘅。咁電動窗開咗之後，嗰個狀況呢就係咁樣嘅。木門啦，之前發現咗呢個門頂就做得比較厚，咁而家呢個位置呢已經褪出咗㗎啦，咁令到牆身呢啲污跡啦，之前坐埋去咧呢度會有花嘅啊，咁而家已經搞掂咗㗎啦。好啦，另外洗手間呢度呢。呢度亦都有滲水嘅狀況嘅，咁稍後都要處理返啦。咁門鐘呢，佢本身就收納咗喺廚房架天花位置嘅，咁到現時為止呢都唔響嘅，咁懷疑就冇電啦。咁呢度亦都要跟進返啦。咁好啦，例如呢啲房門啦嚇，其實並唔關嗰塊片嗰個褪前褪後嘅問題嘅，係本身去裝嘅時候嗰個高低位。咁而家睇到咧，隻門咧係唔能夠上鎖嘅，點解咧？你睇翻呢個位置啦。咁其實呢度咧安裝嘅時間，我哋揾尺度翻咧，呢度裝高咗差唔多成有嘅 cm 位嘅。咁呢度亦都要處理返啦。好啦，咁就準備開始油漆啦。現場呢就有4隻顏色嘅，客飯廳一隻色，每一間房呢都有一隻顏色嘅。咁今次有啲唔同就係話佢所有顏色呢都係喺立邦5合1個色板入邊呢可以揾到嘅。而家畫面見到呢4面牆身連埋走廊呢，都係用咗呢隻素雅6 SF6402M 嘅。咁行到入去呢個主人房先啦，主人房呢就用咗呢個叫做清雅，咁係 SF0202M 嘅，咁係比較淡嘅粉紅色啦。好啦，慢慢行到入呢個書房啦。咁書房呢，佢就用咗呢個叫做清興啊，4704啦，咁都比較多人用嘅呢個顏色。
好啦，最後行到入呢個兒童房啦，就落咗呢個春雨啊，就係4752M。